點樣一座山咧？你再睇下側邊嗰條橋叫做引證橋。如果引證橋嘅，佢嘅 nickname 叫做三步橋，因為 suppose 你行三步梯行過去嘅。我試過其實好唔得嘅，可能我腳唔夠長。但係佢呢個引證橋或者三步橋咧，佢點解係三步咧？點解要咁細咧？就因為想像一下。你假裝嗰條橋係真嘅一條橋，但係佢好鬼遠，所以咧一條真嘅大橋，因為 distance 就變得好細。好細。所以咧，如果係有 distance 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想像嗰條大橋變成細橋咧，因為好遠。所以呢個湖咧，其實就係呢個水池其實就好大嘅湖。咁嗰個山咧，其實就好大嘅座山，就係通過呢一種冇錯，就係通過比例對比去將呢個以小見大，去達到呢個目的。呢個變個 miniature 咁樣嘅。係冇錯啦，冇錯。同埋即係譬如你喺呢個位呢度睇嘅時候咧，嗰個橋下面嗰個水咧，你唔知道去游到去邊度嘅。